即係咩電影咧？即係我哋嘅非常受歡迎嘅《九龍城寨之圍城》嘅團隊，歡迎咁多位，亦都請用熱烈嘅掌聲啦，歡迎我哋咁多位㗎，歡迎晒！哇！人強馬壯啊，果然我哋香港嗰度好多人啊！咁啊開心啦，咁多人，歡迎晒咁多位。哇！真係人強馬壯啊！請大家啦一齊啦嚟到我哋嘅舞台上面啦，同我哋傾下偈㗎。係。非常開心！哇！呢個暫時啦係今晚啊最人強馬壯嘅團隊啊！當然啦，係我哋本地嘅代表啦，我覺得係咁樣係好開心啦，亦都係真係好感覺到，我自己都好期待啊！係啊，冇錯！哇！即係佢之後好似有好多唔同嘅作品咧，就大家都係非常之期待。究竟嗰個故事會點樣寫？咁啊，我哋要拭目以待啦！但係除咗電影之外咧，我哋香港音樂咧都有好多好出色嘅人才嘅。我哋歡迎啦，我哋下一位嘅嘉賓啦，就係黃妍。Hello！ 歡迎晒！Hello，Kat。Hello， 歡迎嚟到。係，身為一個歌手啦，嚟到咧亞洲電影大獎啦，今晚咧會唔會都好似變咗一個小粉絲咁樣？好期待同啲咁出色嘅電影人見面咧。我頭先見到彭于晏，係咪即刻心心眼？心心眼啊，係啊，好開心啊！因為好多嘅演員同埋導演們，即係幕後嘅團隊，都係以前喺大熒幕上面見到，咁我諗過真係可以正面咁樣見到，所以嗰下係緊張到，講唔到嘢啊！你啱啱我即隔位呢位嘅 partner 咧，佢就淨係識用靚仔形容，幾靚仔嘅啫。你見到彭于晏，你點樣形容佢咧？好有氣質啊，同埋係閃光，係閃光嘅。哦，我諗好少人用氣質嚟形容彭于晏嘅。有氣質嘅，有氣質嘅。即係除咗歡迎我哋有蘇文濤啦、錢小慧同埋劉青雲㗎，歡迎晒三位。歡迎晒。Hello， 歡迎。Hello， 志恒哥。Hello。好嗱，先問一問啦，今日阿青雲啦，你用啲咩心情去面對今晚呢個頒獎禮咧？你自己有冇信心啊？咁樣咧？我係好開心啦，因為可以就喺蘇文濤一齊，我覺得係一個即係我諗開心已經好夠啦。咁你問我一定問我對自己有冇信心㗎啦，咁我對自己一定有信心啦。但係我對蘇文濤亦都同樣有信心，即係做人有啲信心嘅。你咧，你又點睇咧？你有冇信心咧？我有信心阿爸俾嘅，